預算100萬，想喺中山嘅城區揾一套精裝嘅3房嘅話咧，Lily 今日推薦你咧就係觀嶺嘅89平方嘅3房2衛嘅戶型，而家首期咧15萬，月供咧3000蚊，而且仲係帶精裝修嘅嚇。喺呢邊翻香港咧又真係好方便，可以坐我哋嘅二子巴士，香港嘅直通巴士啦。同埋咧搭船啦，仲有咧就行翻新中通道嘅跨市巴士啦，都係好方便嘅嚇。而且旁邊咧就係我哋海欣嘅富人區啦嚇。咁今日呢一套咧千尺豪宅單位，total 總價咧係100萬左右嘅嚇。再睇下我哋嘅戶型，如果居住嘅人唔多嘅話咧，就可以將3房咧變成2房去使用嚇。咁每個房間咧就都會好闊落，同埋主人房咧會咁大咁舒服嘅。咁我哋呢個咧樣板間就係將3房改咗2房啦。可以見到咧，我哋衣櫃嘅位置咧主人房好闊落嘅。咁靚一套精裝3房單位，有興趣嘅朋友聯繫 Lily 過嚟實地睇睇啦。